喂，定翻舊先，我哋定翻舊先咯，定翻舊先啦。咩喎？新年快樂！歡迎收睇 UTHK Podcast 嘅新年特輯。今日適逢大年初五，就不如等我哋同大家一齊拜個早年先啦。今日咧好高興，除咗呢個有我 DJ 譚仔咧去同大家去主持節目之外咧，今日都邀請咗喺 U of T 好多唔同 Hong Kong 嘅 society 嘅朋友仔嚟同大家拜個早年喎。不如等佢哋都同大家一齊去祝福下大家。不如有請呢邊。祝大家恭喜發財啦！大家帶嚟萬事如意啦！咁我係UTHKRC 嘅 Natalie 啦，咁我係主席嚟嘅。咁我哋 UTHKRC 咧就係 stands for U of T 嘅 Hong Kong Racket Club 啦。咁顧名思義，其實就係一班希望可以聚集到一班香港人一齊打唔同嘅 racket sport 啦。咁如果有興趣都可以一齊 join 我哋活動㗎。Hello 大家好，首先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馬到功成啦。咁我係多倫多大學粵語辯論社嘅external VP，咁我係 Wing 啦。咁我哋粵語辯論社顧名思義，我哋就想推廣呢個演變文化，咁都會搞好多嘅粵語辯論嘅比賽或者工作坊啦。但係其實我哋都會搞一啲唔係辯論性質嘅 social 啦，例如唱 K 啊、打麻雀啊，或者打保齡球咁樣。咁如果你都係想去識下其他香港人或者講廣東話嘅同學咧，都可以嚟參加。Hello， 大家好，我係今年多倫多大學香港學生會嘅 President Damian。首先喺度祝大家萬事如意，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咁我哋 UTHKS 咧，希望為多倫多嘅香港學生咧建立一個社群啦。希望佢哋透過我哋活動，可以識到新嘅朋友，同揾到喺呢度嘅歸屬感。除此之外，仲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嘅 social media 可以推廣香港嘅文化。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我嚟緊咩活動，就記得 follow 我哋 IG @UTHKSA 啦。好啊，喂，大家最近今日年初五拜年咁，梗係互相關心下㗎啦，係咪先？大家最近有咩搞啊？大家咩環境？你講個 club 都得啊。好啊，咁我講下先咯。咁我哋UTCDC 就啱啱1月尾2月頭就去咗兩場辯論比賽啦。咁我哋有一場就去咗Western 同綠韻中文電台打啦。咁另一個比賽就去咗Ottawa同呢個屋鋼會去打比賽咁樣咯。咁我哋都收穫好多啊！即係除咗可以打比賽之外，仲可以識到嗰邊嘅香港同學仔，仲有同佢哋即係 social，例如話玩下密室逃脫啊，或者玩下 board game 咁樣。係啊。咁我哋UTHKRC 咧，其實就每個禮拜都有翻我哋嘅 regular 嘅 core hours 啦。咁我哋有打乒乓波啊，有打羽毛球啦。咁我哋希望可以下個禮拜都可以整翻一個 tennis 嘅 core hour 啦。咁我哋其實3月頭都會有機會整一個比賽啦。咁希望可以大家都有機會嘅話，都有機會 join 下。正喎，打羽毛球嗰啲。係打羽毛球。有 feel 有 feel。咁我哋啱啱就搞完咗我哋嘅 Sports Day 啦，上個禮拜咁我哋就 book 咗場俾大家去打籃球同埋玩閃避球。咁 Sports Day 之前我都有搞一個 talent show 啦，咁俾大家可以唱下歌啊、跳舞表演下咁樣。咁嚟緊我哋將會有機會同一隊今年攞叱咤獎嘅歌手或者樂隊合作，咁希望大家多多留意我哋。可唔可以透露下係邊個啊？呢個就有 feel 喎。呢個就要賣個關子先喺度。可以啊。大家記得留意我哋 IG。咁大家到時就報名啦。係啦。我哋 podcast 咧最近都好多有趣嘅事啦。咁我哋之前咧係上個月都同 UTCDC 啦，同埋綠韻中文電台喺倫敦咧都去我哋幫手協助佢哋嘅直播啦、辯論嘅直播啦。同時我哋都同咧Western 嘅綠韻中文電台都拍咗幾集嘅 podcast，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咁我哋嚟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啊，因為都知道 U of T 好多人都想喎，喂，好想學下剪片啊、拍下 podcast 啊咁樣。我哋嚟緊咧3月都會開班教學啦，我哋都會開一啲教大家點樣剪片啊、拍片嘅一啲工作坊。係喎，咁大家而家都係身處多倫多嘛？大家新年通常有啲咩做啊？而家有冇得同親戚拜年啊？定係你哋其實親戚係喺住多倫多呢邊？我自己就因為我啲親戚主要喺溫哥華嗰邊啦，咁即係本身諗住今年 New Year 就終於農曆新年啦，諗住翻去過年啦。點知佢哋咧大部分都翻晒香港拜年，咁都正常嘅。咁難得又撞正，咁都冇啦。咁我都係應該喺
多倫多，即係可能揾班 friend 一齊過年咯。咁不過其實都冇乜嘢嘅，因為即係可能之前咁啱農曆新年都係我哋呢邊冇假放啦，都係我哋真係馬照跑，舞照跳，照常返學咯，所以就已經慣咗。係咯，今年係咁啱 Reading Week 踩正新年。係啊係啊。我嘅話咧，其實都因為我冇親戚喺呢邊啦，咁我都係做翻個電子拜年啦，咁樣即係 online 咁樣啦。咁我上年其實就去我 friend 嗰邊，即係去佢屋企拜年嘅。不過今年嘅話就有啲特別，因為今年就諗住同 RC 嘅 ex 一齊過啦，咁就會可能一齊去玩去巴琴嗰邊玩咁樣。我啲親戚都係喺香港嗰邊，所以都係透過 FaceTime 去拜年。咁其實 Reading Week 都係温書，因為下 Reading Week 之後就 midterm，所以係啊係新年都要同啲書度過一齊。係都要。我今年新年我就因為Reading Week 踩正新年，我有前幾日咧即係嗰陣時啦幾個禮拜前，我咁啱揾到喂有平機票喎，即係真係好平，咁我就決定好衝動啦，我就買咗機票，就喺 Reading Week 前幾日就翻去香港3-4日，係好似好衝動，即係計埋時差都差唔多啦。咁但係好耐冇翻過去香港探啲親戚啦，咁我就翻咗香港，跟住而家係咯就翻到。你就好啦，我 Reading Week 之後有3個 midterm 啊。我都有2個。 Reading Week 之後都有3個 term。我 Reading Week 前我一個 midterm 都好多文要交。不過我諗 Reading Week 我自己其實 Reading 係 reading 咯，但係應該冇人 reading 啦話。咁大部分人都當咗放假，咁尤其是我哋可能得當埋過埋新年咯。啱啊，係啊。我之前有個 friend 咧，佢 Reading Week 係真係 reading 咯。即係 reading，唔係我都有個 friend 係 Reading Week 即係上一個 semester 啦，佢成個星期就係日日做 robust reading 咯，接受唔到呢真係。個 high dedication。我 Reading Week 係即係如果我唔係翻香港，我應該會同啲 friend 打麻雀啊，同埋我應該會整下啲唔同嘅新年糕點咯。因為我過嚟幾年加拿大幾年啦，我自己都會有時同啲朋友整下啲蘿蔔糕啊、年糕啊。你哋有冇啲咩特別可能打牌啊整嗰啲？暫時未有特別計劃，因為即係都覺得一齊得太快咯，即係都未 plan。即係我有 friend 會喺渥太華過嚟啦，咁都應該有活動嘅。年糕即係糕點嘅話就唔係，不過我啲 friend 約咗我去整朱古力咯。哦，係。即係自己約埋新年整朱古力咁樣。係，即係上去屋企整咁樣都幾 interesting 嘅，我覺得。我都冇乜計劃，咁都係可能都係打電話翻屋企同佢拜年，之後係咯，冇乜特別 plan。都係嘅，始終新年呢度。但係如果大家有利是俾我，都可以開放我 PayMe 等大家。喂，新年可以 e-transfer 俾我哋嗰個，係啊，我唔介意電子利是。e-transfer 俾我哋數先。係因為 e-transfer 埋俾我哋自己係支持嘅，先 e-transfer 封利是俾我哋每個 club 嘅 PayMe e-transfer，再 e-transfer 俾我哋4個。好。支持嘅。而家開放連結。開放個連結咁樣。係啦，SA 嘅喺呢度，RC 喺度 ，Podcast 喺度 ，CDC 嘅喺呢度，係咯，大家記得支持我哋啦，係啦。如果你哋既然新年冇咩做嘅，我哋多啲錢，我哋就可以新年搞多啲 event 俾大家一齊玩，係咪先？係咯，其實都有興趣組麻雀嘅局嘅，如果有興趣嘅話。係啊，其實好似我見大家都有做過啲麻雀嘅 social，即係無論係即係定係先。我哋應該冇，我哋有，即係我哋 social 上次係麻雀係意外嚟嘅，即係我哋係冇諗住打麻雀，不過因為有好高嘅 request from 我哋嘅 participant 啦，咁我哋就係咯，我哋就有麻雀呢樣嘢咯。其實我覺得好似有麻雀就會有人咁，因為我哋podcast 開會都係啦，我哋 face to face 只要有麻雀到咧就齊人㗎啦，每一次嘅開會都係，好似有張台就有人嚟咁。係咯，CDC 都係，CDC 係唔知點解咧係有麻雀嘅 event 咧係好多人參加啦，不過通常都係 board game 加麻雀咯。我哋可以新年搞嗰啲咩麻雀王大賽咯，其實可以啊。可以。DJ 譚仔，你話你新年會整糕點啊嘛？係。你通常或者你會諗住整啲咩糕點？我自己通常因為咧我試過整蘿蔔糕啊、桂花糕啦。其實我覺得我自己中意整蘿蔔糕，但係好麻煩，因為要刨蘿蔔啦，跟住你要去蒸啦，然後要再煎啊，搞得嚟都幾日㗎啦。咁其實唔係幾日嘅，即係加咗幾個鐘啦。我自己就好
後尾就開始中意整桂花糕咯，即係容易買材料啊，容易整啊嘛。係我覺得桂花糕都易整。我記得之前中一嘅家政堂就學咗點整嗰幾支桂花糕啦。之後咧，我學咗之後咧，我就每年新年都會整咯。嗰時仲喺香港嘅時候。之後蘿蔔糕就因為我屋企就基本上都好少去買出邊蘿蔔糕啦，或者除非有嗰啲年糕券啊，通常都係我婆婆整咯，因為我婆婆住喺嗰啲大西北嗰啲鄉下地方咧。即係你話香港定？香港係啊，咁所以咧佢會即係好大個場咧，係整好多底蘿蔔糕咯，即係基本上記得以前細個咧係唔知點解咧，由唔知年廿幾啦，到唔知初幾初十幾開完學之後咧，都仲食緊蘿蔔糕咯。黐線！係啊，即係你可以買定一堆蘿蔔，如果你喺呢度整，你可以日日翻學都食實踐蘿蔔糕自由。蘿蔔糕之友，係但好似年年都係咁，就有啲不了。係啊。如果蘿蔔糕嘅話，我就冇整過。不過我自己其實有個 fun fact，就我以前係唔中意食蘿蔔糕嘅。我由細到大都淨係中意食年糕嘅啫，即係芋頭糕都唔中意。我都係。但係咧，即係自從咧我食咗我其中一個屋企人嘅蘿蔔糕啦，佢個糕嘅成分係即係全部都係蘿蔔嘅時候，我就覺得係非常之清甜嘅，所以我覺得大家如果冇試過整蘿蔔糕，一定要自己去試下整。我都係，即係我以前係好唔中意食，即係屋企以前係喺街度賣嗰啲蘿蔔糕啦，即係嗰啲新年鋪頭啊或者餅店，我係好唔中意食，即係我覺得好粉啊，我唔知食緊啲咩，好奇怪啦個味道，即係尤其屋企會落，你哋會唔會落辣椒油啊？或者因為我聽有啲甜辣椒醬咁樣咯，因為我聽有啲人好離譜，通常落辣椒油、辣椒醬，我聽過最離譜落糖咯。呢個我都有見過，呢個好癲我覺得。我唔知想點咯，因為我自己咧係以前唔中意食嘅，咁後尾咧我屋企試過自己整蘿蔔糕之後，哇！原來蘿蔔糕真正蘿蔔糕係咁樣，跟住我就開始即係再加上大個啦，就對嘢食冇咁多挑剔，就開始好中意食蘿蔔糕。但係我而家都係中意食年糕同桂花糕多啲。係啊，我就冇好似 DJ 探仔你咁叻，可以自己整。我都係負責食嘅喎，因為我媽咪整蘿蔔糕就好好味嘅，所以佢就會成日整好多。但之後咧，佢整可能整好多遞咁樣，大部分都係分晒俾佢啲 friend 咁樣。哦。即係我哋成日問幾時可以整俾我食啊？幾時可以整俾我食？因為啊，你要我整俾你啦。但其實之後全部都係俾晒啲 friend。就次次整完就話整俾你，第二日就俾晒啲朋友係啦，跟住就我俾送幾底俾你啊咁樣。變咗就冇得食。不過我屋企都係成日會，即係我媽、我爸啦，佢哋都會。我媽中意整蘿蔔糕，我爸會中意整年糕，即係次次即係就會一整好多啦。跟住但係我屋企可能最後淨係整翻一底兩底咁咯。即係同事又送啲，跟住朋友又送啲，跟住唔知咩邊個姑姐阿姨啊嗰啲上到嚟拜年又送啲咁樣。係啊，不過過到嚟多倫多就即係我屋企人喺香港嘛，咁就冇咁多呢啲活動，就變咗自己整咯，變咗我送俾朋友咯。即係前排咧，我就同啲朋友打麻雀啦，喺 Reading Week 之前，即係 midterm 嗰陣時，終於做下 assignment，即係大家好脆，跟住失驚無神走去約打麻雀喎，大家凌晨。跟住因為有個 friend 就話：喂，我整咗啲蘿蔔糕，整咗好幾底嘅，不如你哋拎翻去咁樣啦。跟住係個呢度就變咗我哋大家自己咁樣做咯。講開考試之前打麻雀咧，我覺得我真係一個好有 feel 嘅事情。我記得我之前考公開試之前一日啦，我都仲喺度打緊麻雀，跟住同啲 friend 喺度，唔係同屋企人啦，跟住屋企人喺度笑我咯，我記得。大癲啊！好輕鬆係公開試對你嚟講。唔係輕鬆，實在係我覺得可能我唔係，我已經放棄咗。但係你都唔似放棄咗最後。咁呢啲靠運氣呢啲。都有努力嘅。都係嘅。大家除咗即係如果糕點之外，你哋有冇啲咩特別嘅，即係可能新年嘅特色嘅食物你會食？啊，好。呢度呢個係真係人食嘅咩？呢個？呢個唔知啊，我覺得 OK 嘅，其實我自己覺得，但係食得太多就悶咯。其實我成日聽啲人話加連炸餅，但係其實我係未食過嘅咯。我就你有陣不如我哋一齊喺度 share 呢個。我係未食過，但我成日聽啲人話椰餅係最好食。我覺得椰餅都好食嘅，因為檸檬教心餅好食咯，因為我阿爸好中意食咯，又搞我好中意食啦。而家有仲有一排喺屋企咯。我自己新年係除咗食啲糕點，其實我中意食嗰啲咩煎堆啊，即係啲芝麻餡喺裡面嗰啲咧，同埋真係喂，整翻嚿先，我哋整翻嚿先啦，整翻嚿先啦，大家係咯，新年快樂！咩話？唔錯喎，我覺得。
今日咧我哋呢個即係逢年初五啊嘛，咁梗係買啲嘢食上嚟同大家拜年㗎啦。不如 Wing 你介紹下你買啲咩上嚟？好啊，咁而家見到我哋食緊呢個就係笑口棗啦。咁我自己中意食啦，但係我自己中意食油角多啲啊。都冇食過個仔真係，但都我覺得喺多倫多都買少見少咯。我食啲遊戲，我通常係唔係遊戲都有食嘅，我通常係食煎堆咯，但我通常係溝全盒啲糖多。好似個崩沙，哦，有啊有啊，崩沙好食喎。佢有冇食過護士？有，但係冇乜印象，好似我唔見，唔係好似冇乜地方買咯。芋蝦，芋蝦即係咪一條絲嗰啲？好似一個公司球，不過係全部都係芋頭咁樣咯。哦，好似冇印象。可能我比較幸運啦，即係我屋企人就專整呢個，所以其實我主要都係食嗰個新年嘅時候，more than 年糕。我係屋企成日即係我去買全盒啦，我好中意食隻糖大啲蘋果橙嗰啲咩史密夫嗰隻大金糖喎。係啊嗰隻係啊，即係佢係咬落係軟身咁好似透明嘅係啊係透明嘅啫係啊，但好似而家就冇咗啦而家，即係平我見啲人知即係呢度嘅超市都有啲類似嘅嘢，但係個味始終爭啲。係啊。以前我都會整全盒啦，但係因為我哋屋企嗰個全盒咧就唔係嗰種紅色圓形嗰只啦，我哋係一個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個 Little Twin Stars 即係 Sanrio 嗰個啦，係一個好似屋仔咁樣咯。即係成間屋咁樣。有屋咁樣咯，我都唔知幾時買落，但係由我有記憶開始就已經喺度。因為佢有個帽咁咯。即係個蓋就係嗰個屋頂咯。係咯，之後入邊會擺我哋即係開心果啦，以前就嗰隻史密夫橙汁糖啊。然後仲有瓜子，通常冇人食咯，但係就即係擺喺度啫。嗰隻白兔糖啦，同埋豬肉乾。會唔會食開心果啊？會唔會？會啊，會開心果啊。通常我全盒就係開心果啦、史密夫啲糖啦，跟住金沙，唔係後尾咧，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金沙嘅，跟住我就要求屋企人買黑色嗰隻金沙咯。係啊。其實瓜子都幾好食，好難。我都覺得幾好食。只不過係可能咬到個咬嘅有少少痛咁啫。我覺得但係我會食咯，成日都。有嗰隻係剝瓜子神器啊嘛。咩嚟啊？我唔知，我記得好多年前咧，我親戚俾我睇咯，但係你點樣咧？個唔知點樣又係好似個夾咁樣咧，即係將瓜子擺中間一夾咧，就會夾開咗嗰個瓜子殼，咁就可以攞嚟食咯。其實瓜子你咬開嗰個字係有 feel 即係同人傾八卦或者喺度打麻雀嘅時候咧，跟住一邊剝瓜子一邊食咁樣係有 feel 啊！剝花生，你剝花生 feel？我自己會剝花生。我新年我同啲親戚打麻雀，或者同 friend 啦，我係會剝花生同剝開心果。花生太飽啊！你唔講咧？係咩？我覺得係好麻煩啊！剝呢個瓜子都要嚼咁咧，你又唔知擺啲殼喺邊喎。即係我會覺得係即係我想問你剝瓜子你係用口剝㗎嘛？係咪？係用口剝，跟住剝完你要攞翻出嚟嗱，我覺得麻煩，即係打金牌明明喺度冇金牌嘅，跟住你喺度食。通常擺個紙巾喺個台度，係就整落去咁。我通常我係剝花生，即係一剝越剝一路打。係啊。即係講起咧，即係我自己同埋我通常係同朋友先至會夠，即係同屋企人咧，即係始終好似有啲唔係幾好咁樣。唔係同埋通常屋企人咧，我唔知你哋有我哋打開麻雀，因為屋企冇麻雀台嘅。咁通常我新年就會咧去飲茶啦，即係夜晚食飯啦，咁就會早啲 book 定成間房去打喺嗰啲酒樓度喺麻雀，就有啲麻雀台打，咁佢已經剝好晒啲花生啊，剝好晒啲果俾甩屎俾你食㗎啦嘛。反而係同啲朋友，因為初三赤口啊嘛，就通常初三赤口啦，就屋企唔會拜年，我就會約朋友拜年咯，因為朋友之間就冇咩所謂。係啊。我覺得嗰個好反常嘅，我屋企嘅傳統，唔知維持傳統嘅習俗，但係每年嗰個叫做拜年嗰個 schedule 啦，就反而我哋初三會去拜年咯。反正初三去拜年。主要係因為都想見晒親戚咁樣，因為你知有時初四就要翻工啦嘛。係啊。係咯，咁通常就不如初三咧就會去，我就去揾我姑婆丈公拜年啦。咁因為佢哋又住喺車公廟站附近啦，所以咧你知好多人咧就會初三去車公廟啦，就所以每次架車經過嘅時候咧，就見到勁多人喺度排隊咯。然後就揾我姑婆之後啦，就會去粉嶺揾我姑姐咯。所以初三好忙。好忙真係。如果係多倫多，應該見唔到咁多人。係啊。
我新年嘅話，我屋企就因為我屋企就我同我親戚比較熟嘅，即係本身都好熟嘅，所以我初一到初三基本上都淨係見佢哋，同埋可能會即係因為我屋企都算係大家庭啦，即係好多人啊，咁所以就基本上初一至初三係唔會見到 friend 嘅啦，即係非常之忙咯。同埋我哋會有個習俗就係我哋會煮一煲可能好大煲嘅年糕湯，蘿蔔年糕湯啊，咁就係比較即係我姑媽自己煮嘅，佢自己嘅 recipe，我覺得係非常好飲嘅。咁應該係同其他人有少少唔同。蘿蔔年糕湯啊，係我未聽過。係即係用臘肉啊嗰啲，即係煮，跟住就煮一個類似好似上湯咁我即樣，係鹹鹹地，鹹鹹地，跟住全部清甜年哦甜甜咁樣鹹啲咁樣。好得意喎，未聽過。跟住就初三幾日都喺度打麻雀咁樣。嗯，我新年手氣非常之好嘅，我之前連贏唔知5、6局咁樣啦。我新年係我試過有一次新年食13腰啊，都會哇！係，但係我聽話咩食13腰就之後會有一段時間就唔係幾行，即係唔行運就一般般咯會。可能佢哋話咩你喺麻雀台嘅時候咧用晒啲運氣，用晒運氣，跟住之後就冇晒運氣。至於我嘅話就，因為我嘅親戚多數都喺中國內地嗰度做嘢，咁所以新年佢哋就好難得就會可以翻到嚟香港，咁就會一齊拜年啦。咁我哋個習俗就係我哋通常初一嘅晏晝就一齊睇一套戲咁樣，通常都係睇《嚦咕嚦咕新年財》。我係啊，我唔知你有冇，我係一路打麻雀咧，我屋企唔知你次次都要開住嚦咕嚦咕新年財，啲朋友都係嘅。係我講起一個過年嘅習俗，你聽過或者你自己有你覺得最有趣或者最奇怪嘅習俗係咩？即係好似啱啱咧，你講咗嗰個蘿聽蘿蔔啦，湯我真係未聽過，喂，我有聽過係，唔係蘿蔔係真係白色嗰啲蘿蔔五粒嗰啲，係啊，白色蘿蔔咁都 OK 啊，即係有少少似嗰啲羊腩煲、牛腩煲嗰啲湯嗰啲 feel。有啲似，其實佢個味係有啲似關東煮嗰種。咁 OK 喎，因為我聽年糕，我第一下有個諗係咪就係蘿蔔糕、年糕揼落去其咧？實我成個新年咧，年糕嗰啲都唔重要，我就係想飲個碗湯啊。可以就可以加啲丸啊，即係關東煮咁，好似咁有唔係 feel。佢主要都係年糕啊、臘肉啊咁樣嘅，但係佢個味有少少似咯，係。有機會希望可以試下。我拜下師先咯，我自己傳遞翻呢個我嘅家族嘅傳承。我新年又冇咩習俗喎，但我新年我屋企，因為我有好多親戚都喺澳門啦，即係以前未有得揸車冇得過嗰條橋之前咧，我屋企就會逢年初二就會搭船過大海去同啲親戚拜年啊，跟住佢哋又會去入賭場度玩翻幾鋪，即係轉下運咁咯。但係我覺得係應該好，即係啲人聽翻話點解新年去澳門咁，即係又唔係去旅行咁嘅，跟住啲人聽翻都覺得好似咁有趣，未聽過咁。我自己我唔知最奇怪嘅習俗啊，不過有一習俗可能係我細個先會發生咯，記憶入邊就係新年去拜山咯。點解新年拜山？拜山即係拜下，因為即係主要我公喺我兄弟之前走咗啦咁樣，咁可能屋企人都為咗表示即係有啲誠意啊咁樣，咁即係都祝下佢新年快樂，咁樣就會即係帶我去即係拜下佢咁樣咯。然後即係我細個咧就唔係好識嘢啦，然後嗰時咧我啲幼稚園份工作紙咧要你寫話你新年嘅時候咧你屋企會做啲乜嘢啦，我就真係寫咗拜山。佢有冇打個交叉嘅？係有㗎，我真係唔明白嘅。之後咧，佢真係要我媽去解釋翻成件事咯，係好笑咯。即係你個老師有問你點解你成日填拜山？係啊，年拜山。跟住問你清明節做咩？嗰啲人係清明節生就話慶祝生日，係咪係打個交叉？可能或者可能細個唔係好知道呢個係咪真係一個要做嘅嘢咯。呢個都好少聽，未聽過。係咯。講一個有趣嘅新年習俗，我屋企有個傳統就係初一就係唔可以洗頭，因為就會擠走財運。因為我就覺得好搞笑，因為純粹係佢將發財同埋頭髮兩個字係諧音，就覺得洗咗頭就會洗走財運，就賺唔到錢，我就覺得好奇怪啦。之後成日都同我媽喺度拗呢樣嘢咁。我屋企我都係咁，即係佢話咩佢哋直頭話年卅晚又唔好洗頭啦，年初一又唔好洗頭啦，
即係夾夾埋埋，因為佢話年3晚唔知幾多點後唔好沖涼啦，跟住之後即係因為農曆新年嗰啲係計咩子時㗎嘛，即係唔係我哋計12點，我哋計11點啊，就叫你快啲沖涼啊，11點前好沖晒涼咁樣啊。咁但係其實諗一諗翻，即係過到嚟呢度嘅12點同嗰邊12點又唔同喎，咁樣又點樣計咧？即係佢哋為咗食嗰個諧音好似係啊冇禮咁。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喂，寧可信其有不可信其無，即係有驚有啲驚咁嘅都都係嘅。我唔知我其實唔係好在乎我照洗嘅，我覺得我如果新年嘅時候個頭髮係臭嘅，我就覺得我全年都唔好運。都係一個解讀咯。同埋你出去拜年，你都要個人得體嘅，係咯。主要都係睇見屋企人都 OK，都係嘅但我主要係我過唔到自己個關。我明嘅，我明嘅。係啊係啊。即係我屋企咁喎，我又話年3晚唔好，年初唔好，咁樣即刻咁話2日噶咯喎。係啊，尤其喺香港啊，香港仲要咁即係又咁熱熱啊又濕啊，都唔會嘅。覺得冬天又冇話好熱嘅，不過主要係濕咯。係即係呢度就話冬天啦。即係我想講咧，即係而家喺香港咧，佢嗰個天氣係即係又凍又涼涼地啦，跟住又熱，突然之間好熱啦。係啊，但係 compare to 呢度係即係 compare to 多倫多係真係爭遠，但我會話各有各好咯。即係呢度你冇由11月尾12月落雪開始，你基本上你衣着都係差唔多咁厚啊嘛，唔使煩。嗰日着短袖定長袖好咧。即係香港拜年啦，我嗰陣時前幾年即係仲喺個香港過新年嘅時候咧，即係明明嗰日年初仲係着緊長袖，年初二冇又要着短袖。係啊。係啊。喂，今年係咪着短袖翻去拜年啊？係短袖又要pack 晒，我個篋係又要 pack 短袖啊，又要 pack 長袖 pack hoodie 啦，跟住但係 pack 件褸一翻到嚟就凍啊嘛。哦，係。係啊我相信你去到嗰度你唔會覺得凍。 ，real，因為呢度嘅凍同嗰度嘅凍係兩回事，即係呢個負20幾度你都生存到。係。佢嗰邊嘅風係微風啊，呢度係風啊。呢度係暴風雪。真風。呢度嘅風係香港嘅颱風，我覺得。我唔知啊，即係知我最初嚟多倫多嘅時候，啲人話咩啊多倫多啊外國啊唔凍嘅，就話咩就算負20度啊負10度咧，因為佢係乾凍咧。有啲人又話唔濕唔好啊，唔係冇乜風啊，完全唔凍啦。但係發覺呢個好大嘅謊言。啱啊。因為其實我覺得有一部分係啱嘅，我覺得只要冇風其實都唔凍。唔係乾凍係 OK 嘅，咁但係有時一落起暴風雪嚟咧，即係今年就好在有2日 snow day 啦，但係我想有幾日都好大暴風暴雪，然後又要咁樣鏟落嚟，好辛苦。上年好似仲要冇 snow day 嘅嘛，上年上年有一日，但佢冇 snow day，係係有一日勁大雪，但冇 snow 但啲 day。 prof 就自己 snow day 變 online。係啊，係啊我記得都係。係啊，不過聽我 friend 着先好笑，佢辛辛苦苦鏟到落嚟啦，好凍啦，跟住又勁大風啦，跟住之後無啦啦個 prof 差唔多夠鐘上堂嘅時候就係轉 online 咯。好係你當係臨上堂前10分鐘同佢講，辛苦佢真係。係真係辛苦佢。係啊，不過呢邊你哋有冇試過喺呢邊有啲咩有趣嘅新年習俗咁樣？即係多倫多嘅話，因為我自己啦，即係我雖然我親戚全部喺香港啦，咁都有啲朋友啊，或者係啲我屋企人嘅 auntie uncle 啊，會喺多倫多呢邊住啦。咁除咗會同你拜年之外咧，即係佢哋會帶我去嗰啲唔知咩佛光寺啊，定係唔知咩年宵，即係 Pacific Mall 啊，嗰啲華人商場，佢哋就會搞好多年宵啊嘛。你哋有冇呢啲活動？我啱啱講咗話，因為又係嗰啲放唔到假嘅日子，所以都係中意温書。但係舊年就有幸就同幾個香港 club 一齊搞咗個年宵咯。係咯係咯。我咧我就比較有趣啊！我覺得記得新年嘅時候，我上年有個親戚就邀請我上佢屋企咧，就叫我用呢個碌柚葉沖涼，咁就令我勾起好多細個回憶。因為嗰時就覺得啊，用啲綠色嘅水沖涼好似好有個新意，好特別咁樣。有葉係有啲咩？佢係係辟邪。佢係咩辟邪同埋咩好運咁咯，即係咧啲人
每一年，我媽以前掃走啲衰運咯。係啊係啊係啊，掃到衰運，即係我媽嗰陣時係會買啲碌柚葉翻嚟幫我沖涼啊，跟住之後同埋除咗係話掃到衰運，即係除咗新年咧，即係啲人坐監放翻出嚟都會買碌柚葉沖涼。真㗎？冇錯，係啊係啊係啊，即係佢哋爛火盆啊，又要掃碌柚葉咁樣。哦，嗯不過講開碌柚葉，我諗起嗰啲咩而家出嗰啲碌柚葉嗰啲奇怪殘 product 咧，有咩碌柚葉洗頭水啊、碌柚葉消毒液啊，話咩洗走啲衰運，我完全唔知想點咯。真係有呢啲嘢，我真係真係我見過人哋係 even D&T 超市佢有得乜碌柚葉味嘅洗頭水，即係佢話一碌柚葉有啲人係成分，單純中意碌柚葉嗰陣味。可能係，但係嗰陣味我又唔係覺得特別好聞喎，我又覺得我冇聞過，屋企冇呢啲習俗喎。各有所好。多倫多真係冇試過，其實好耐啊。Even 話喺香港新年我用碌柚葉，即係屋企會買碌柚葉都係好多年前先至會買，近幾年我喺香港嗰陣時都冇呢啲所謂嘅習俗。嗯，係喎，咁即係頭先阿 Wing 你講話上年同啲 Hong Kong Club 一齊會搞下年宵啊咁啦，係啊即係你話 U of T CC 你去搞啲就係同其他香港 club，咁舊年就有UTHSA 啦，同埋 Hong Kong Pass 啦。嗯今年就好似會加埋呢兩個新級入去喎。係啊，今年咧就精彩啦，係不過呢個活動係 Damian 你哋搞噶嘛，不如係啊你哋講下今年有咩特別？今年咁其實就好似我哋都想搞翻一個類似香港咁嘅年宵咁啦。咁我哋希望到時人哋嚟到，我哋可以去試食嘢食啦，可以玩下遊戲啊。亦都我哋會有我哋自己 in-house design 嘅 merch，咁希望可以賣俾你哋咁樣。希望到時大家都可以多多支持咁樣。唔錯，我哋今年就喂咁幾正喎！今年我哋係年12、28號搞嘛，係咪？係啊係啊係啊，係啦係啦，咁即係嚟緊下個星期六啦。冇錯啦。係啦，今年就仲要除咗有CDC、SA 同埋 Pass 之外，今年仲有我哋兩個新嘅 club。係啦，今年應該都幾多人下，大家都幾熱鬧，希望多啲人會過嚟一齊買下 merch 啊，一齊去過下我哋一班香港人一齊去過下新年啦。我哋係喺呢個 Hong Kong Library 度搞嘛，係啊。係啦，係啊，即係有翻呢個香港嘅氣氛啦。話晒喺 U of T 個難得有一個 Hong Kong Library 呢個地方，就係我哋而家拍攝錄音嘅地方，係啦。係啊，咁你哋其他組會做啲乜嘢喺呢個年宵嗰度？我哋 podcast 都會買啲 merch 咯，即係我哋就整咗啲鎖匙扣啊、貼紙啊，我哋都會買啲我哋自己 design 嘅 merch 嘅，同埋我哋都會做一個 giveaway 嘅活動，咁到時就係大家去抽獎啦、投票啦，咁咧就賣下關子，送啲咩咧，就到時大家就會知噶啦。同埋我哋都仲會當日啦，因為我哋嚟緊都會咧係教一個剪接班啊，或者教大家點樣去製作節目啊嘛。我哋當日咧都會有啲 early bird 嘅優惠，如果咧喺我哋嘅年宵度報名咧，都會有啲特別嘅優惠喎。咁到時大家就要留意啦。好，咁 Nat 你哋咧，你哋 RC 今年話晒新club啊嘛，有冇啲咩特別嘅搞頭咁啊？咁其實我哋都希望我哋嘅年宵係可以同福共享啦。咁我哋其實就採用咗一個回收嘅一個概念嘅，我哋就將一啲羽毛球用咗嘅波啦，就希望可以做翻一個 DIY 嘅 keychain 啊，或者一啲figurine 啊，咁就其實都係都免費，亦都係志在參與嘅。咁希望大家如果想嚟玩啊，想嚟做翻一個小嘅手工，咁都可以嚟玩下啦。即係免費咁樣，大家如果想到呢就到呢一個。係，即係我哋主要其實我哋都希望新年都有翻一個，即係我自己就覺得 RCU 係希望可以 share 我哋嘅即係對於打波嘅熱誠俾大家啦。咁我明白唔係個個人都突然間攞住一個羽毛球嘅 keychain 係好奇怪，你又唔係打波係咪先？咁所以都明白唔係話所有人都可能會特別有興趣啦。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呢份手工最特別嘅點就係我哋係運用咗一啲我哋已經用咗嘅嘢啦。咁但係可以令到佢有翻一個新嘅意義咯，咁我覺得同新年好貼題嘅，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即係嚟玩咯，係。真係送舊迎新喎呢個，係啊，係真係送舊真係好有意義嘅真係。係啊，即係你真係送啲舊，但係佢又真係有個新嘅意義，即係啲人即係攞一比即係真嘅羽毛球。係啊，係真嘅羽毛球。咁因為其實我哋自己就因為每個禮拜都打羽毛球啊，
咁所以就有好多用咗嘅羽毛球亦都爛㗎啦。咁其實爛咗嘅羽毛球咧，都有佢自己嘅 value 喺度嘅，只不過即係當然唔係喺羽毛球嗰方面啦。咁我哋希望可以轉運咁樣，跟住就變咗做一個 art and craft 有啲意義咁樣咯，俾大家係。幾有意義喎，因為我自己唔係打羽毛球啦，但係我啲 friend 即係佢哋成日會去打羽毛球，跟住我見佢哋成日都要買波，因為佢哋都話啲波用嚟用就會爛㗎啦嘛，就會。係啊，即係其實都好貴啦。咁但係對我哋嚟講，因為即係我哋其實都打開啦，所以其實都係啲日常支出嚟嘅。係喎，咁 CDC 同埋 SA 你哋今年有啲咩特別？我想講咯，即係可能新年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充滿童年回憶嘅一個節日啦。即係我自己最中意嘅節日啦，就係農曆新年啦。咁 CDC 今年都知道大家都好掛住自己嘅童年啦。咁就所以我哋都會搞一系列嘅即係叫做童年遊戲啦。即係我哋會擺啲棋類活動出嚟，即係例如象棋啊、飛行棋啊。但係我哋都會有一啲例如話過三關啊、天下太平啊。其他就開放留言 suggest 下有啲咩可以玩啦，可能或者唔知會唔會有嘢食啦，就睇下本人得唔得閒整啦，因為都話我呢個年宵之前有3個 midterm 咯。好似上年係整雪花酥嘛，係啊，上年諗住整。雪花酥都幾受歡迎嘅，但係就睇下有冇其他咯，因為可能如果適逢元宵嘅話，會唔會整啲湯圓類嘅嘢咯？係咯，再唔係你試下整呢啲笑口棗咯，你話呢啲唔得試下整噶嘛？如果唔得，我真係會開放呢盒加咗雜餅出去嘅。可能你到時係成盒，我哋而家未開，到時成盒攞去競投咯。哇，好喎！呢個真係競投加等雜餅。好喎，唔知有冇競投咧？唔係應該反向競投，就係我哋俾翻幾多錢佢食晒佢，即係要佢喺個稱讚 library 度食晒佢。我哋反向大胃王係啊，大胃王整咧實大胃王咧加頓雜餅大賽，係可以多謝臨時加入呢個建議。有有 feel。冇求籤活動啊？因為我哋上年都有求籤。係應該會有頭先活動，信不信由你啦。不過我哋都應該幾靚嘅，係真係幾靚。我上年有做我哋嘅求籤活動，係非常之準嘅。今年睇翻，好係會啲咩籤啊？多謝支持。係一啲中上籤，但係個內容咧就秘密啦，真係秘密。 OK。總之就係 overall 係好準嘅，所以各位如果有興趣都可以過嚟求籤。我都想試下，我試過呢度係幸福堂求籤咯，即係呢度即係多倫多嘅幸福堂有得求籤嗰啲，你知唔知？幸福堂係啊，即係珍珠奶茶，即係唔係珍珠奶茶咯，佢有個 booth 就係俾你求籤。香港都有係嘛？香港唔知有台灣冇呢度係台灣咯，可能係。香港梗係去黃大仙求籤啦。係啊。係啊，唔係香港梗係去嗰啲咩車公廟啊、年宵係啦，年年佢都話求，跟住仲要好似話幾靚咧，尤其是成日睇新聞話咩幫香港求籤啊嘛，話不過近幾年都好似求嗰啲咩下籤、中下籤咁樣。係啊。其實咧，我有求籤有時候咧，你之後有心理準備，你自己抽嗰啲下籤翻嚟，你都唔知點面對。係啊，即係寧願好似有種喂，如果抽啲上籤就好啦，咁但係又嗰陣唔知又唔知點算咁樣咧，有少少。不過我自己我就冇，之前就冇啲求籤咁嘅 experience。咁你要嚟試下啦。咁我哋 UTHKSA 就會有訂彩虹啦，同埋踢毽嘅活動嘅。咁至於重頭戲咧，咁我哋嘅 marketing team 就以香港嘅特色小食作為靈感啦，咁就設計咗一系列嘅 stickers 同埋 keychain 咁樣。咁希望到時大家都可以多支持啦，咁樣。我覺得你嘅訂彩虹係真係有個彩虹盤咁樣。我哋自己用 cardboard 整咗個彩虹盤，即係真係可以加訂喎啲區字，加啲好線嘅物料上去，咁樣之後就營造翻嗰種真係好難訂。好似人哋冒險樂園嗰啲，中咗同你講紅色唔中。係啦，我哋大家就唔中嗰啲有啦。 feel。有冇 BAR？有冇嗰啲數可以去？咁啊，攞個掃把掃咯。我有諗過咧，即係我哋 podcast 有諗年宵會玩呢啲咁遊戲啦。我有諗過掉街磚咯，即係咧以前荔園啦，即係香港以前好類似嘅主題嚟啦。因為掉彩虹係 kind of 外國少少，日本日系少少。香港以前佢哋咧就係掉街磚，即係啲街磚如果掉中嗰粒磚咧，即係佢啲唔同顏色嘅磚啦，你個 coins 一萬咁啦，抌中咗就會有獎咁咯。
但我哋研究過有啲困難，因為真係如果掉膠磚，真係要整個磚出嚟，即係要揾嗰啲瓷磚出嚟整。咁大家嚟緊下個星期就係呢個 New Year Market 啦。咁大家都頭先聽到話阿 Wing，即係你哋 CC 又會準備啲嘢食啊，準備啲遊戲啊，SA 又會準備啲唔同嘅 keychain。你哋而家準備成點啊？定係已經係有晒啲 product 已經？我哋已經 design 好，而家就同個 supplier 咁樣喺度協商緊，咁遲啲就會，到時就會預備到俾大家。好啊，咁即係 RC 你哋就係到時，你哋即係就會自己有啲 keychain。我哋唔係，我哋 DIY 會係 DIY 即係你哋係嘅，所以我哋有啲原材料其實就仲差少少未買好，嗯不過好快就買好㗎啦。咁但係波就已經準備咗好多啦，係啊，即係所以就大家拭目以待。係爭個人嘅啫。係撐你哋自己親手自己整你自己嗰個，係啊。我哋 podcast 都已經係即係落晒去訂啦，或者係同嗰啲 supplier 傾緊，即係啲物流上噶啦。咁我哋期望咧都可以下個星期咧可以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新年嘅 product，啲同 Europe 啲同香港有關嘅一啲 keychain 咧帶俾大家嘅。係啊，咁我哋今集到時間都差唔多啦。不過難得今日年初，我哋都再同各位觀眾去拜個年先啦。咁我哋咧 podcast 都祝大家今年新年快樂。到今年係馬年啊，祝大家龍馬精神，萬事如意嘅。我祝大家馬到功成 ，GPA 繼續過3爆4，最緊要保持身體健康。係啊，CC 都祝大家身體健康啦，心想事成啦，啱咗馬到功成啦，同埋最重要就係我哋辯論嘛，越辯越明啊！越變越明真係係。係。咁都祝大家財源滾滾啦，萬事如意啦，心想事成啦。咁記住做多啲運動啊，保持身體健康。見字飲水，見字飲水，係大家都要保持身體健康，好緊要。好啦，咁今集咧，我哋適逢呢個新年啊嘛，咁梗係整翻首新年歌同大家賀去噶啦。咁最近咧 Robert 咧就出咗一首難得全家聚一起喎。咁我哋既然今日咁啱所有 UOT 嘅 club 咧都聚埋一齊嘛，咁我哋梗係送翻首咁溫馨咁講家團圓嘅一首新年歌俾大家啦。咁事不宜遲，去歌。拜年才碰見，三表依叫到嘴邊，說句發財來應變，我讚美再為你加冕，竟講起了拍拖篇，真想不用被看見，我夢場面，難得全家聚一起，聊天內只限讚美，持續上位一直報喜，集資加身邊經理。全家聚一起，還有時間睇套戲，買定離手益或唱 K， 今晚到約定你。猛咁約人團拜見，利是逗來隨即開信件，發覺裏頭如看見銀幣，我會再看你一面，竟講起了上班天。真想不用被看見，我夢場面，難得全家聚一起，聊天內只限讚美，全部頭等商務客機，去邊都將你 upgrade。難得全家聚一起，還有時間睇套戲，每局麻雀都大四起，鋪鋪都最旺你。全家聚一起，聊天內一律讚美，人哋化妝兼做美肌，你天生都有仙氣。難得全家聚一起，還有時間睇套戲，這叫幸福，別須抽離情珍惜，延續這傳奇。